呢個白色嘅呢個可唔可以都一隻做呢個？譬如話呢個中間同埋呢個。啊，嗯咁唔要呢隻啦。嗯嗯。白色嘅好似石頭，其實係好普通嘅石頭，但係咁樣擺就嗰係咧，好特佢係咧一粒石咧，跟住再加。我轉頭一陣俾你睇下。因為印象好特別。
我介紹咗一個朋友咧，同我隻媽咪咧去以前我個女嗰度學英文，唔係英文專科班，一個鐘個半鐘300蚊，上佢屋企，跟住咧嗰個媽咪話覺得好貴，所以就唔去咯。老師好唔好？老師好好，呢個係個人，識讀一班一對一300幾300蚊， 300蚊。我覺得 OK 唔算貴，不過上我屋企咯，不過可能個但係如果你小朋友嘅個英文班咧，一班你有同學就好啲，應該係。因為你個小朋友就有嗰啲勁點講咧，好似比賽咁。係。跟住你要睇下你嗰班咧，對你嚟講，佢好簡單就最好。如果你個女咧，佢一班同學當中你最差嘅學生就你真係呢個係唔啱嘅。唔啱嘅。如果你個女咧，佢一班同學當中你最好嘅學生，咁樣嘅環境就最好。佢會有自信。佢講得啱唔啱或者叻唔叻都冇所謂。佢一班嘅水平都好低都冇所謂。如果佢自己覺得我比較啲中意講英文，或者我英文講得好叻就 OK。所以如果老師你成日都咧，呢個得唔得？如果老師成日都話你講得啱，你發音啱，或者你好流利，或者你好過以前，成日都咁樣嚟講嘅老師就係最好。你哋一對一咧，個小朋友，因為真係自己唔知做咩，或者好悶啊。好玩啲好啲。我屋企附近有冇去英文班？有啊。佢唔係一對一。一定要嗰啲真係嗰啲 native 嘅老師。可唔可以呢個？好靚喎。係啊，英文好緊要。中文都好緊要。中文冇咁緊要，英文緊。中文好緊要，真係。或者緊要過英文，因為做嘢嗰陣時就好少用英文啦。而家唔識講中文就真係
冇機會揾工。香港啫，咁樣外國咧一定要識英文啦。啊，我有一個咧日本人嘅女人嘅朋友，唔係朋友，我識嘅人咧，咁佢喺日本就係好大嗰啲企業，好大嘅佢好好嘅企業做嘢，同埋佢識講嗰啲基本嘅英文，所以佢哋入香港嗰陣時就好有自信，揾到好好嘅佢工作。但係佢英文可能係冇咁好。日本人當中就好，但係如果喺香港就冇咁好。咁佢揾唔到工，佢結咗婚嘅，因為佢老公佢要嚟呢度做嘢，所以佢陪佢一齊嚟。香港咧一定要係英文好。尤其是如果你係日本人、你係韓國人，我啲外國人揾工就一定要講。係啊。如果香港人哋揾工就要睇下行業啦。唔係香港人都一樣㗎。咩？係啊，所以我成日同我女講，你一定要識英文。你唔識英文咧就唔得㗎。佢即係大學咧，你唔可以講中文，你一定要全部英文㗎嘛。咁你英文即係你幼稚唔係你小學咧可以講英文好，唔係講中文咧好叻都好啦。但你中學都可以照講中文，但你大學咧你唔可以全部係英文嚟喎。同埋我聽見話佢哋香港我哋中學生畢業嗰陣時嗰啲考試，即係一定要合格個所有嘅。係所有中英文全部合格。佢哋日本就呢唔同咗，唔識講英文，英文就係好差，都有機會入大學。唔得，佢哋香港咧係中英數全部合格。呢個好嚴嘅。我覺得好耐以前咧，香港係嗰啲殖民地嗰陣時就呢，我覺得係啊，但係而家就翻咗中國就識講中文、普通話嘅白話就夠啦，應該係。唔得啊！即係我聽完咧學校嗰啲講座啦，哇！跟住我同我女講話，你聽到未啊？大學咧，你一定要全部講英文。你而家逃避英文，你到咗大學你點讀啊？除非你考唔到大學嘅啫。咁我咁樣同佢講啊。如果唔知，但係如果去，譬如話台灣讀大學就 OK 啦。係啊，但係咧你會即係點講咧？你始終識英文咧，你揾個工多啲嘛，同埋咧你人工又會好啲。不過大陸咧好多啲學歷係假嘅。好多。有錢就得㗎啦，基本上。香港唔係，香港你一定要係。我家姐個女咧考試咧遲到咗1分鐘，取消佢資格。係咩？係中學。好嚴喎！1分鐘喎。係啊。唔俾佢考啊！日本
遲到唔得咩？唉，唔知道。我真係唔得。都應該唔得嘅，我估。因為我好擔心嘅學生，所以好似佢考試嗰陣時，一定要好早到咗嗰啲會場係啊，準備。因為咧，我家姐嗰度佢唔記得咗時間啦，睇錯咗時間。佢應該唔係嗰啲唔會話遲到嗰啲，因為佢平時咧翻學咧由細到大翻學咧，佢都係有早冇遲嗰啲小朋友嚟㗎。好差，跟住呢，收尾佢中二，因為好彩中二唔係中三，中三就好麻煩啦。所以中二所以 OK 可以點講升咗佢哋可以入中三。可以。OK 但係冇成績。冇咗個科學成績。但係壓力好大喎。係啊。所以一定要佢中三嘅嗰啲成績真係好係啊，你個名次就即刻排到一定全校最尾㗎啦。你就要去最差嗰班啊。你冇考過一科啊？一科嗰度當你30分，30分都爭好遠啊。即係嗰日嘅老師太嚴啦，1分鐘 OK 咯。即係會有嗰啲發生意外或者嗰啲後生仔就即係有啲學生就傻傻地嘅，1分鐘喎。係啊。我覺得如果1分鐘就4位嘅學生都唔會投訴嘅。冇你有少少問題，但係 OK 啦。1分鐘，如果你耐啲時間就真係唔得。香港嘅學生真係學校方面真係好嚴啊！係啊，好嚴啊！因為好似冇第二個選擇咁嚴嘅，一定要嗰啲中學之後嗰啲 Form 6，跟住一定要合格佢大學入大學嘅嗰啲考試啲，跟住機會係只有一次。日本就唔同你，唔同嘅私立學校有唔同嘅佢哋日期考試。所以如果呢你有錢就可以考10幾次考試，跟住邊間學校俾你入就入嗰間學校就得㗎啦。唔係啊，香港咧，你有錢咧，你入嗰間學校咧，你都要面試，即係你要俾錢都係要面試，都要睇下好唔好彩。因為咧，你俾啲錢，個個都係有俾錢嘅。除非你超有錢啦，你喺嗰度校董會，即係咧俾錢佢建築啊嗰啲。但係呢個唔公平，日本冇咁樣嘅規定。日本就你父母呢點有錢都唔得，一定要考試，公平。唔係，即係意思話咧，即係你都要考試，但係咧你可以咧即係唔使咁嚴都可以入到去咯。唔得喎，呢個唔得，真係你香港人，我覺得你好有錢嘅人咧，真係你有太多機會同埋真係唔得，好多錢都一定要佢哋公平。唔係，其實都公平嘅香港。我意思話咧，即係佢哋都要，譬如你大家，即係有啲人咧靠咧係睇好唔好運氣噶嘛。即係譬如你，即係好似有個小朋友咁樣啦，佢成績都幾好㗎，但係因為佢運氣唔夠咯，就入唔到去㗎咯。大陸就唔同嘅，但係有錢就得㗎啦。所以大陸咧好唔公平㗎。所以大陸咧有啲人話個學歷咧即係好高咧，都未一定係真嘅。
好多好假㗎。真係我哋有時呢有一個學生廣州附近嘅大學畢業嘅，咁呢佢嘅證書呢話呢佢呢嗰啲 master 唔係個大學嘅個最高級嘅 master，佢讀日本文學畢業嘅 master，跟住呢佢話呢佢想喺香港揾工，所以呢想練習面試，OK。咁高級就我唔知佢要咩，我可以報咩，因為佢水平應該好高好高嘅。哇！佢打招呼都唔識㗎。嚇？係啊，佢哇！我係麥生面，多多指教，呢句説話都唔啱㗎。我覺得嚇，咁呢一張紙嘅嗰啲證書，即係點解會有咧？係啊，點會有咧？但係其實佢都係我嘅嗰啲學生，所以如果我投訴佢哋，哇！佢啲證書都係假嘅，都冇用嘅，所以我真係好盡量幫佢。或者 OK，面試嗰陣時就一定要嗰啲第一次見面，佢你講自己個名嗰陣時就咁樣講，跟住咁樣打招呼。哇！真係你佢乜都唔識講，真係哇好驚喎！咁我估下，或者嗰啲日本公司會問呢啲問題，哇！你學過幾耐日文啊？佢話先，我學過10年，10年你都唔識，10年都咁差。好似佢中國佢哋有嗰啲賣俾人嗰啲假嘅證書嘅公司有好多。係啊，好多香港咧都發生過咧，就係假嘅人過嚟咯。係咩？即係假嘅即係過嚟考試，俾人發現咗咯。應該睇下嗰啲證書，個專業嘅人睇證書就應該知道嘅。因為佢成日都睇嗰啲。佢嗰啲假嘅，即係咧，即係譬如我唔係本人嘅，我係代嗰個人咧，即係代嗰個人咧考試咯。嗰個學生真係好搞笑，佢已經23、24歲，但係嚟我嗰度佢哋學日文嘅第一日，佢哋爸爸媽媽都用好多陪佢嚟。23、24歲。大學畢業嘅人。我覺得呢個唔得喎。日本公司唔會請咁樣嘅，好似幼稚嘅人唔得。其實香港而家係咁㗎，跟住咧我啲客話咧，阿爸阿媽嗰啲大學帶佢落係見工㗎，跟住咧唔做嘅時候一個 WhatsApp 就話我唔做啦咁樣，真係好冇人搭霎㗎。而家香港係咁㗎，有啲。所以我擔心香港嘅將來咯，即世界上邊度都咁嘅。唔係香港，同埋大陸咯，香港大陸係咁㗎。日本都有，我聽見話咧，嗰啲中年嘅人或者話後生嘅人都係，但係佢哋嚟辭職嗰陣時，佢喺一間公司做嘢幾年啦，跟住辭職嗰陣時咧，即係咧。冇自信，自己可以講出，你同 boss 講出我要辭職，所以呢請一間公司，即係專業嗰啲通知公司、刺激嘅公司請佢哋俾錢，跟住可唔可以幫我同我 boss 講我要辭職，我唔想同 boss 直接講嘢咯，哇！
嚇好幼稚，啊！真係好似個小朋友唔記得咗做功課。點算啊？媽咪咪點解而家啲人咁樣嘅？好奇怪。哎呀好奇怪啊！我覺得辭職我真係冇所謂，可以直接講嘢，因為呢度嘅環境我覺得唔啱我，或者我揾到好啲嘅工作，係咯，所以轉工 OK。係咯。即係直接佢要求公司，而家我薪水冇咁理想，所以可唔可以增加下？如果增加就留喺呢度。係啊，唔得嘅話我就走啦。嗯跟住日本人哋真係呢啲嗰啲要求，佢香公司你要求啲條件，你就啲人哋都覺得你唔好意思。所以呢，公司提供幾錢就收幾錢，你唔會同 boss 或者嗰啲辦公室個要求，我要多啲 bonus 啊，多啲休息嗰啲放假。如果公司話哦，你薪水都同舊年一樣就OK，舊年一樣。哦，但係香港唔係嘅喎。嗯。香港咧做咗一兩年，你唔加人工咧就走㗎啦。嗯嗯。係全世界都一樣，唔係你哋日本唔一樣㗎。係啊。就即係如果佢，即係如果老細覺得你咁多錢係咁多錢，你就冇得話，你就算做咗好多年10年都好啦，係俾咁多你就咁多，你哋都會接受嘅。有啲奇怪，唔係有啲好奇怪，同埋好多公司呢，請大學畢業嘅人嗰陣時呢，就同時請100個人，咁呢100個人呢，佢哋呢咁大公司入邊有好多唔同嘅地位，同埋佢好知識嘅工作嘛，咁呢。佢哋唔似呢入公司之後做咩行業？譬如話有啲人就嗰啲經理，或者有啲唔係經理，有啲人就去會計。我會㗎。有啲人就 IT，或者有啲人就或者 design 個設計，都唔似。所以呢，每年3月大學畢業之後呢，大家都同時一齊入公司，100個人或者200個人一齊入公司，跟住呢嗰啲訓練叫練習開始啦。嗰啲練習，比如話比較有禮貌嘅講嘢，聽電話係點啊，或者英文嗰啲電腦嗰啲 training。跟住你之後，你1個月2個月之後，你公司通知每一個職員，OK，你係 IT，你係咩咩咩咁。我一個佢以前嘅朋友好搞笑，佢嗰啲模擬公司入，跟住呢嗰個公司就好大好大嘅公司，所以呢佢入嗰啲 plastic 嗰啲點講呢？嗰啲 plastic 嗰啲部門，跟住呢幾個月之後呢，佢哋公司決定 OK，咁你 plastic 啦，跟住 plastic 嘅最細嘅部門就呢，你知唔知佢個 condom 嗰啲男人戴嘅嗰啲 plastic，跟住呢佢係呢好在佢係男人，但係呢 boss 話呢。你應該呢嗰啲賣嗰啲 condom 嘅部分，佢嗰陣時廿歲，我覺得我哋朋友都覺得好搞笑。佢要賣嗰啲啊？中意賣嗰啲，我覺得好尷尬。係啊，尤其是嗰啲後生嘅男人，同埋佢呢好斯文嘅男人。
知點解公司決定改做嗰個方面嘅嗰啲專業嘅。咁佢話一決定你就唔可以投訴，所以一定要佢哋做呢方面啦。2、3年之後，應該公司轉地位。哦， 3年佢繼續賣俾人嗰啲 condom，我覺得好辛苦。好難賣喎。因為佢公司係好大公司咧，所以你去其他公司或者百貨公司71嗰啲賣 condom，你成日都要傾呢啲話題，我覺得好大壓力。日本公司咧，職員你乜都自己冇權力決定。冇決定權嘅。好辛苦。第日可唔可以唔做得唔得咧？即係辭職咯。你如果咧，如果入到大企業，跟住咧1-2年之內辭職，就下一個公司又冇咁好。哦，即係佢覺得你做咩做咗？因為哇，你乜都唔識，跟住辭職，所以好多人都覺得佢真係有少少問題嘅後生仔。哦，即係佢覺得係你有問題嘅。而家越來越變化咧，而家好好多，以前就而家唔知都因為我哋做嘢就做咩行都有少少困難。如果唔中意呢個或者呢個好難，所以即刻辭職就我哋國家嘅大部分嘅人都覺得佢性格都唔好。一定要忍住一定嘅嗰啲問題。即係覺得唔理你，肯定係你有問題先啦。譬如話，如果你 boss 或者同事嘅諗法、性格或者做法有問題咧，都係你自己主動咁處理呢個問題，呢個好緊要。呢個顏色唔好。唔係，個條邊唔靚。但係香港人比較中意轉工。係啊。佢哋咧一唔中意就轉。反而我哋香港人咧轉咗工咧，人工下次再高啲喎。係喎。
你唔轉工咧，人工唔會高喎。嗯，我而家係銅鑼灣嘅一間日本公司咧，教書教得已經差唔多15年，啊，或者耐啲時間。跟住你嗰間公司咧，除咗嗰啲最大嘅 boss 之外咧，其他人都已經新嘅職員。哦，新嘅職員。我係你第二個佢舊嘅唔係職員，但係佢嗰個 boss 你女 boss 係最舊嘅，最老嘅，跟住最耐時間做嘢，應該係30年喺嗰度做嘢嘅。咁我係15年以上啦，所以我已經第二個嗰啲耐時間喺嗰度做嘢嘅。其他嗰啲都走晒啦。係啊係啊。點解佢哋個個都走嘅？人工問題。啊，因為而家就以前就日本公司嘅薪水就好高，但係而家有其他公司嘅就多過日本公司，哦。好難又好難。嗯。都唔知，因為你環境，佢做嘢嘅環境，你真係你好理想嘅公司，你公司嘅地址都好方便。boss 嘅性格真係哇，真係好好嘅性格，真係對人好，即係佢成日都照顧我哋，真係好好嘅女人。或者錢嘅問題。可能錢嘅問題。因為日本公司提供嘅嗰啲條件就，我以前啲客咧好中意日本公司做嘢，因為咧薪水好多。係以前就係嘅，你而家唔係啦。而家因為香港公司都俾好多人工嘅。真奇怪呢啲。我覺得香港咧，而家佢醫療方面咧貴咗好多嘛。但係咧，香港咧，即係咧，我覺得，譬如我嗰次咧，我女整親咧骨折咗嘛。咁骨折咗之後咧，咁佢係咪上醫院？但係嗰間醫院咧，居然咧冇醫生，冇兒科醫生，但佢救護車送咗我哋去。點解冇醫生？因為佢嗰間醫院真係冇醫生。點解咧？
唉，跟住咧，我去到嗰邊咧，我喺度等醫生，跟住咧，我就同佢講話，佢話個姑娘同我講唔好意思，媽咪，我哋呢度冇醫生啊，佢話要我哋去第二間咧揾醫生過嚟啊，唉，咁我喺度諗點解救護車，點解你唔去車一間咧有醫生係啊。嗱正常嚟講，你應該要車我一間有醫生噶嘛，唔知點解車咗我一間冇醫生嘅。跟住我就喺醫院咧等咗好耐。係咩？嗯，唔係特別嘅醫生，係外科醫生。其實好普通，即係佢，因為佢小朋友同埋大人又唔同嘅醫生。因為香港係咁嘅外科醫生因為香港睇小朋友。係啊，因為佢哋香港係咁噶，即係我哋香港係咁噶，即係你如果你冇乜嘢嘅話咧，即係你冇乜嘢嘅話咧，咁佢就唔，即係冇乜嘢嘅話咧，咁可能佢會同你睇咯。但係好似嗰日阿女咧咁骨折咗啊嘛，骨折咗之後佢哋醫生唔敢睇咯。咁啊哎呀，會唔會深色咗啲？但咧救護車嘅時候咧，咁你即係我，唉，咁你明知冇醫生嘅，你就，我覺得你冇醫生嘅話，咁點解你仲要車我過嗰邊？唔係應該車我過去有醫，即係因為咧，佢明愛醫院同埋廣華咧係好近嘅啫嘛。咁你明知道明愛醫院冇醫生嘅話，你咪車我廣華醫院咯。因為大家時間差唔多一樣啫嘛，但係佢就唔知點解。應該佢哋嘅溝通問題。佢哋話規定嘅喎。哦。即係譬如你住嗰區咧，就係去嗰區醫院。但我話咁冇醫生喎，唔係我唔知冇醫生，但我心話咁你哋唔係覺得你明知個小朋友骨折咗，咁你咪應該要車佢去有醫生嘅醫院咧？應該係。所以你哋唔係去嗰間嗰啲將軍澳嗰邊嘅為小朋友嘅嗰啲特別嘅醫院？唔係，佢係唔理你嘅。係咩？係啊，因為咧我有一次，因為我客講咧，佢嗰時候抬住 B B 嘅時候撞車，跟住佢送咗嗰間醫院，嗰間醫院係冇兒科，唔係冇婦產科嘅。跟住去到醫院之後咧，佢就轉介佢第二間醫院咯。咁你咪嘥咗啲時間咯。再嚟多一次，唔知點解呢隻咧爭OK 唔係？爭少少。好 OK。唉，我就係覺得點解咁樣嘅？呢個有時我哋有嗰啲嚴啲嘅規定嗰陣時，啲人唔用佢哋自己個頭，跟住即係我會我喺度諗，唉咁。傻傻地啊！你去一間冇醫生嘅，咁你去醫院都冇用啊！係啊，你係冇醫生嘅喎。你話有醫生嘅冇乜所謂，你冇醫生嘅。
我由9點半去到，搞到2點鐘先有醫生，唉，咁你哋喺邊度等啊？門口等。嚇？9點鐘2點鐘？係啊，9點鐘等到咁2點鐘。5個鐘頭？係啊，5個鐘頭。冇門口醫生。嗰度等醫生翻嚟？唔係喺入邊等，喺張床等，但係冇醫生。跟住呢，因為阿女佢骨折咗啦，跟住我叫姑娘呢開止痛藥俾佢食咯。嗯。哎呀。哦，那個好辛苦啊。所以佢好驚你而家。嗯。啊，好靚。哇，你肚餓？哦。哦，你呢度之前你食咗麵包？你食麵包唔飽喎。嗯。一陣仲使唔使上堂啊？你今日你今日冇。哦，咁都好啲。但係下晝要去我學生嘅插花嘅展覽會睇下。我學生一面學日文，一面學日本文化，即係佢好犀利。跟住佢可以嗰啲落渣，佢哋木渣，同埋今次係插花嗰啲 flower arrangement。香港公園一邊就有展覽會。哇！佢好中意喎。佢哋自己可以做和服。哇！咁佢咪成個日本人咁咯？真係。好似日本人。係。跟住佢嘅同學，唔可以學日文嘅同學係學啲做和服或者嗰啲插花嘅朋友呢，都係真係好中意日本嘅啲人，都好犀利。係啊，其實我哋香港人好中意日本㗎，超中意日本啊！唔中意大陸係有原因嘅。因為大陸呢，又呃人啦，又有啲嘢好假啦，又唔講真話啦，又唔透明啦。唔透明呢個你冇問題，有問題。我覺得你俾人殺死咗都唔知咩事。真係有時嗰啲，有時我睇嗰啲咩，個本身係應該係小紅書或者 TikTok 嘅動畫片，嗰啲老人家跌咗都，嗰啲本地人都好似冇所謂。因為佢哋唔敢掂啊。
嗯。因為咧試過好多次咧，即係譬如一個老人家跌親咧，我幫你啦，跟住咧個老人家咧就話佢整到佢咯，跟住要佢賠償咯。咁你不如夠膽掂佢啊！因為有個警察就係咧，就係個婆婆跌親，咁咧跟住咧，咁個婆婆咧就可能跌親咧需要嗰啲要俾錢啊嘛。咁咧跟住咧佢就話咧，就話佢警察推脫佢啊。咁好彩嗰個警察啫，你諗下，如果我哋普通人嘅話咧，一早俾佢咧咩啦？所以啲人咪而家唔夠膽咯，因為我救咗你之後咧，你就要我咧賠償翻啲錢俾我，邊有錢啫？香港又唔係咁嘅。香港唔怕，因為香港咧，咁你即係講得你香港人唔會係咁樣做噶嘛，你係大陸人先咁樣做嘅啫嘛。好恐怖啊！啲大陸人咧，即係咧你嗱，譬如我屋企咁樣啦，你嚟我屋企打劫嘅，咁我自衞啫，你即係我自衞，咁我打你，即係我自衞，你突然之間嚟我屋企死咗喎，你知唔知要跟住咧？你屋企人咧會告我㗎。告我係咩意思？即係咧，佢會咧要你賠償咯，佢屋企人死咗咯。哦。即係你去，即係咧，譬如佢嚟你屋企打劫，但係佢突然之間，即係我係即係突然之間咧，可能咧我見到你可能你即係譬如你嚟我屋企打劫啦，唔係即係阿 B 嚟你屋企打劫，跟住你發現阿 B 打劫，跟住咧你咧就你諗住咧諗住報警啊，阿 B 就唔小心咧喺你屋企跌樓梯喺度跌咗落地下，跟住佢就咁樣死咗，但係屋企人咧就要告你咯。真人真事。嗱，好似咁樣啦，你同朋友去飲酒，你嗰個大陸朋友，大陸啊，最緊要大陸啊，你個朋友喺度飲酒，如果佢飲到醉嘅話咧，你咧，如果佢話冇事，你千祈唔好話冇事啊！你一定要打電話俾屋企人，叫屋企人接佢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喺路上有啲咩損失嘅話咧，佢屋企人告你㗎。係啊，因為你帶佢出街食飯啊嘛。真係有個，你可以睇小紅書睇啊，好恐怖㗎。即係譬如佢咧帶阿 B，譬如你同阿 A、B、C、D 咁去飲酒，咁阿 B 咧就飲咗好多酒，咁但即係 B 飲咗好多酒，你問阿 B 話咧，你自己識唔識翻屋企？阿 B 話：我自己翻屋企。但係原來阿 B 咧喺條河咧可能浸親，或者佢翻個途中咧浸親，或者佢發生意外啦，冇人知，即係冇人發現咧，佢咁樣有時出咗事咧，你知唔知屋企人咧就可以告你㗎啦？因為你同佢一齊飲酒，你明知佢飲酒咧冇判斷能力咧，點解你唔送佢翻屋企咧？或者你唔打電話俾我哋咧？都係。係啊，好野蠻㗎！我同你講，真係呢個真人真事嚟㗎。嗱，我又講一個又係真人真事俾你聽。所以咧，啲人唔中意大陸咪就係咁樣咯。嗱，譬如咧，我整埋呢個先。譬如你一間屋裝修咁樣啦，你屋企裝修，咁你屋企裝修，咁你冇諗住人哋入嚟你屋企㗎嘛？咁你只不過冇寫個牌話咧，入邊咧好危險，你哋唔好入嚟啦咁啊。咁你會寫住咧，你寫住你會閂埋門㗎嘛？可能道門冇鎖嘅啫，你閂埋門嘅。咁你明知裝修嘅，咁可能入邊咧有個大玻璃嘅。咁一個婆婆咧帶咗個孫咧就入咗對面嗰間屋嗰度，嗰間屋咧就攔住咗㗎啦，唔俾人入去㗎啦。咁個婆婆咧就好奇，就入去睇人哋點樣裝修。跟住佢個孫仔咧就去到個落地玻璃度，但係嗰個玻璃係冇玻璃嘅，拆咗嘅。咁個孫就跌咗落去死咗，跟住個婆婆屋企人咧就要告嗰間屋主，
就話點解你唔動個牌度寫住冇玻璃咧？我個孫就咁樣跌咗落跌死咗，你要賠償咯。誒，真㗎呢件事，你唔賠多都賠少。係呢啲，我覺得嗰啲死咗嘅人真係好慘，但係呢啲嗰啲意外，係啊即，係自己嘅責任。佢覺得唔係我責任咯，係因為你屋企裝修，點解你唔鎖住你道門咧？點解你嗰度咧冇玻璃？點解你唔出聲咧？你點知呢啲人入嚟？我冇諗住你入嚟噶嘛，你自己入嚟嘅啫喎。譬如啲賊咁樣，你入嚟我屋企偷嘢喎，嗯，咁你跌死都唔關我事噶喎。咁你嚟我屋企偷嘢，我梗係驚噶啦，係咪先？我梗係攞支棍可能打你噶啦。你賊嚟噶嘛？所以唔中意大陸咧係有原因嘅，同埋你大陸啲嘢太假啦。點解你有啲香港人成日都去中國旅行咧？因為咧，而家中國旅知行咧，道知道咁多因為故事之後，因為咧而家咧，即係咧啲香港人咧都咁中意翻到旅行嘅原因咧，就因為平啊嘛。嗯但係你話要住嘅話咧，就唔一定會想去住噶啦。嗯，即係你食嘢咧就冇乜所謂。有啲香港人都話退休之後想去翻中國住，啲人真係要諗清楚啲。你去到咧，你就會後悔噶啦。因為佢哋本地人對老人家冇咁好，咁唔好退休嘅地方。我同你講，佢哋本地人咧對老人家對小朋友都唔好，又冇禮貌，有錢嗰啲咧勁冇禮貌，唔係話個個都會咁嘅。但咧真係咧，我自己我翻下都係知嘅，都係呢張台咁樣好實，我叫佢移過少少，即係將啲台即係咁樣移落嚟少少啫喎，佢都唔肯啊。仲有咧，好似我屋企咧，佢有啲地喺度噶嘛，即係有啲屋喺度。我哋成日唔翻去咧，佢會咧隔離啲人咧會攞走我哋塊地嘅，真嘅。即係譬如咧，當呢間屋咁啦，呢度一間，呢度係一間屋。我長期唔翻，我間屋咪爛咗嘅。咁間爛咗都係我噶嘛，但係隔離嗰個咧，佢會將佢啲嘢擺喺度就係佢嘅咯。我哋為咗呢件事咧，我媽咧翻咗大陸好多次。同即係咧，即係同嗰啲警察講咯，我哋攞埋房產證俾佢咯。佢仲要鬧翻你轉頭啊！仲要話佢嘅地方。你媽咪自己一個人去中國？係啊，佢而家翻到住，但係佢 OK，因為佢翻去自己鄉下，佢有佢啲細佬妹啊。可以啊。係啊。所以點講呢？大陸有大陸個好，但係有唔好嘅地方都係真係好多㗎。你住慣咗你就知㗎啦。同埋呢，而家大陸呢，即係佢，你睇好嗰一面，但係衰嗰一面呢，係仲有好多㗎。你覺得大陸而家啲嘢平咩？我又覺得唔係好平啫。你去玩下就冇乜所謂嘅。你
你睇下過多幾年啲人都翻嚟香港㗎啦。我覺得香港生活好好多㗎。係點講都好啦，香港點差都好啦，都起碼好過大陸。好靚啊！多謝。唔使客氣。將來你都有喺呢度退休，要翻可能我想去台灣。啊台灣。我中意台灣嗰啲。你咧如果咧，你有機會話咧買呢啲啦，買呢啲啦煲湯啦，煲湯好。煲湯。係啊，即係買呢啲煲湯咧，可以預防感冒啊，身體健康嗰啲。啊係，呢個係本身係咩嚟㗎？佢海鮮。佢本身係菌嚟㗎，羊肚菌。啊，人土菌，啊叫菌，啲毛都係，好似咧咁大隻咧，你放2隻就得㗎啦。啊係咩？煲湯淨係加水，跟住加瘦肉，好就咁煲就得㗎啦。好試下。佢係補充體力啊，身體健康嗰啲。你想去台灣邊度啊？冇所謂啊，可能去我都唔知去邊啊。總之我幾中意台灣咯。日本咧，我想去沖繩啊。沖繩 OK。但我去唔到沖繩，我去唔到日本嘛，唯有可以去到台灣。我點解去唔到日本？因為日本好貴啊嘛，冇錢。日本冇咁貴，將佢咁平啲啊！日本太貴啦。希望日本咁平啲，可以一齊去日本。因為日本我想去啊，冇錢啊，太貴啦！移民嗰個要好多錢先可以移民到過去啊。係咩？係啊。唔使啊嘛，同台灣差唔多。台灣如果台北就好貴，我覺得。我覺得台灣人嘅性格好。係啊，幾好。我覺得大陸咧，即係咧，你係好恐怖咧，無啦啦你個人咧唔見咗啦，你都唔知咩事喎。因為而家近年咧，即係咧以前咧就係成日收埋啦，佢唔講啊嘛。但係而家啲人咧成日話咧失蹤啊，啲人啊就攞你啲器官咧去賣啊。所以咧喺大陸咧就千祈唔好無啦啦驗血啊，好恐怖㗎。我覺得經濟唔好嗰陣時咧，真係咧呢啲器官啊，將啲器官入邊咧，因為咧就好有錢啲人㗎。同埋咧，即係我自己咧，呢個真人真事嚟㗎。就係咧，如果一個小朋友咧，譬如我個仔啦，譬如我小朋友咁樣喺大陸讀書嘅話咧，如果俾人欺凌嘅話咧，即係如果你有錢過我，你屋企人咧係好有錢嘅，係做官嘅，而我個小朋友咧失蹤咗嘅，或者咧或者咩咧，你係冇㗎啦，你係警察唔會受理㗎。唔會似得咧其他香港咁樣，你一視同仁。如果你有證據嘅，你傷害我小朋友一定係拉你啦。但大陸唔係㗎。
我哋鄉下咧，即係我哋自己鄉下咧，有個男仔咧殺死咗個男仔，跟住咧佢冇坐監，佢俾人頂得喺度咯，佢冇事㗎，因為佢有錢咯。係啊，喺我好細嗰時候發生㗎，20年前，唔係10年前，10年前啫，唔係好細個，10年前發生㗎咋。係人都知㗎，人都知佢殺死佢㗎。但係佢奈佢唔何，佢有錢，有人幫佢頂咗罪。佢哋之間發生啲咩事？其實咧就係咁樣嘅，譬如我喺度食飯，你喺度食飯，咁啊，喂，你做咩咁嘈啊？跟住我係咁簡單嘅問題。係啊，跟住之後咧就你做咩咁？跟住因為我有錢咯，我有錢咧，咁我有好多朋友噶嘛，就喺度講話你啊同我出去啊，跟住我做咩要出去啊？因為我覺得咧我都係要面噶嘛，跟住我叫，跟住咧咁我同你打交咯，即係我好多朋友打你咯，跟住咧個男仔咧就打話俾佢哥哥咯，俾佢哥哥過嚟幫手，跟住佢哥哥過嚟咧就諗住勸交，跟住咧但係因為我好有錢咧，同埋我好多朋友，我有錢就得噶啦，你同我打啊，跟住咧將佢兩兄弟殺死咗咯。哎呀，咁細嘅問題。係啊，跟住咧，仲有咧，個原本咧，阿哥哥咧就俾人哋攞支刀咧插咗個心口度咧，就死咗人哋屋企門口啦。阿細佬咧原本有得救，因為細佬冇失血過多送咗去醫院，但係因為咧你屋企冇錢啊嘛，冇錢之後啲醫院就唔醫你咯，就死咗咯。係啊，但係你香港唔係㗎嘛，香港救咗你先咯。佢唔理你㗎，即係你有錢，咪救咗你先咯。係咯，因為我哋俾稅啊嘛，係啊。政府公立醫院一定要幫我哋。係啊，救命！即係就算你啲即係點講？就算你外國人咁咩人都好啦，你送得嚟急症嘅話，救咗你先啦。你俾唔俾錢另一回事啊。但你大陸唔係㗎，就係俾咗錢先醫你㗎，冇錢唔醫你㗎。咁恐怖！係啊。但係我聽見話泰國都係咁，反正我有一個呢，香港人朋友嘅男朋友呢，佢哋。